現配音最難嘅咧，係跟住佢嗰啲動作去做嗰啲吱吱吱吱嗰啲聲，跟住所以我都有同嗰啲資深嘅前輩請教下點樣去做呢啲聲出嚟咯。哦，咁啊，應該喺今次裏邊咧都好多得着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每年咧哆啦 A 夢電影咧都會有一個即係特別嘅主角啦，或者係特別嘅主題嘅喎。咁今次有啲咩特別嘅嘢，即係有同以前有啲咩唔同嘅送俾大家咧？今次咧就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就宣揚環保啦。而家大家都好重視呢樣嘢。跟住今次會有啲乜嘢新嘅角色，就有我啦，莉莉公主同埋一個好得意嘅樹仔。哇！咁啊，有咁多咁特別嘅角色啦，同埋有咁好嘅主題咧，我相信大家咧都好想睇嘅。咁啊，咁平時咧即係講開環保咧，你自己有啲乜嘢即係環保嘅習慣咁樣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其實平時咧都會少啲用膠袋啦，尤其而家膠袋要收錢嘅時候，就帶定一個大啲嘅袋，咁就可以裝嘢，係啊，裝嘢咁樣咯。相當之好啊，相當之有呢個環保意識㗎。好啦，我諗大家咧都好心急㗎啦，咁咧不如咧我哋咧開始玩遊戲啦。我哋麻煩工作人員咧為我哋咧準備一啲嘅道具。